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祖飛啊。咁呢個係我嘅頻道啦。咁今日呢條片呢，我想做嘅嘢就係我想記錄低我呢2個禮拜啦，因為我嚟緊2個禮拜係學校嘅 midterm 啦。咁所以我就希望可以藉呢條片去記錄低我呢2個禮拜嘅生活點滴啦。咁我嘅頻道係主要可能分為2個類別啦。咁第一個類別就係我嘅 vlog 啊，即係我嘅生活點滴啊，同我生活有關嘅片啦，我就會將佢個系列名就改為祖飛的隨機日記啦。咁因為我相信我拍 vlog 啊呢啲嘅次數應該唔會話特別多啦，即係開頭嘅時候。咁所以我就改做隨機日記啦。咁應該真係幾隨機我先會錄出嚟嘅。咁而另一個系列就應該係同遊戲有關㗎啦，咁我就會叫做祖飛打機記。OK。Stop it. Get some help. 咁關於呢個 midterm 咧，我係有4至5份功課㗎啦。咁我係已經做剩翻1份啦，爭1份嘅 lab report 要做嘅。咁個 lab report 都 OK 嘅，淨係做1500字嘅 report 啫。咁今日拍攝嘅日期係10月20號啦，係星期一嚟嘅。咁我交嘅日期係下個禮拜3啦，咁即係都仲有成9日可以做啦。咁至於測驗嘅話，係今個禮拜有3個嘅，今日係星期一啊，星期2一個唔計分嘅測驗啦，然後星期4同星期日分別有2科唔同嘅測驗啦。咁對於我嚟講都係還可以接受嘅。咁嚟緊嘅時間我就會先溫咗聽日嘅測驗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 ，Go！The next day. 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係21號星期2啦，依家其實係3號波嘅，咁我哋都係正常地要返學嘅。咁依家嘅時間係9點半啦，咁我上堂嘅時間係10點啦，咁係其實係早咗半個鐘咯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反正點樣測驗我就翻去睇多次歷史，跟住就正式測驗啦。Right, so we may see bruise on our skin, for example. All right, a very minor impact is going to cause that. 大家好啊！話咁快我上完，今日係星期3啦。咁今日係落緊雨啦，咁係比尋日仲凍。好，咁依家就放咗學啦，依家就返屋企。咁今日係真係好凍嘅，今日仲要係落緊雨啦，係好事嚟嘅。終於唔係好似以前咁30幾度。咁此時此刻，我想分享一件事啦，就係我嗌外賣啦，就嗌咗 Kita 啦。咁我就嗌咗一碗米線啦，跟住一個青瓜同埋一支豆漿啦。但係佢送到嚟嘅時候，係淨係得碗米線同埋支豆漿咯，就係冇一個青瓜。但係佢張單係有寫青瓜。
就啱啱就測完咗個課堂測驗啦，咁俾大家睇下我測嘅嘢係啲乜嘢啦。咁其實我呢一科嘅嘢就係關於一啲細胞嘅成長啦，咁就係唔同嘅胚胎去成長嘅時候個樣會變成點啊，又或者唔同動物啊佢嘅細胞同埋佢嘅胚胎成長嘅過程有啲咩唔同咯。好，咁其實內容咧就大概係呢啲嘢啦。咁我會話即係佢測嘅時間係1個鐘嘅。咁老實講，其實係有啲似於中學嘅考試嘅。咁即係但係佢唔同嘅地方係其實佢問嘅嘢都好整路，都大概都係輸嗰啲嘢啦。但係佢有少少 term 係會改咗啦。咁其實我自己覺得係應該都 OK 嘅。咁但係考完都改變唔到啲咩㗎啦。咁依家就唔理啦。咁禮拜日即係3日後就有個測驗。然後我啱啱發現咗，其實我星期一係有多一份嘢要交，然後咁我要諗下啲時間要點樣用咯。咁但係點都好啦，呢一即係頭先嗰科嘅測驗都順利完成咗，咁依家可以擺啲時間去第2科度啦。早晨，今日係星期5啦，咁今日嘅日期係10月24號啦。咁我今日本身有一堂係要上嘅，但係我走咗堂啦。咁其實嗰一堂係數學堂嚟嘅，咁佢嗰份 assignment 我就一早交咗嘅。咁然後佢今日教嘅嘢我都識啦，咁所以我就決定唔返去留喺屋企休息。然之後我依家就食嘢，食完嘢之後就開始溫星期日嘅測驗。又或者其實星期日個測驗測嘅嘢我係覺得唔算話太難啦，咁所以我應該會花啲時間去做星期一嗰份 assignment 嘅。咁就係咁樣啦。咁我依家食嘢，我哋陣間再見。此時此刻嘅我，完全唔知後日嘅測驗會係一個地獄級嘅難度。我依家有啲事出街啦。我想話前幾日咪氣温跌到20度樓下嘅，然之後今日又變翻30度樓下，依家27、29度出邊，誇張。我測驗嗰日就早咗少少返去啦。咁我返到去嘅時候就打開即係電腦試嚟睇啦。咁我發現原來個 lecturer 咧係加多咗好多唔同嘅嘢啦。咁我即刻睇啦，我發現自己係即係都有啲唔識啦。咁然之後啦，去到測驗嘅時候我入去，咁我就好緊張啦，因為我頭先喺出邊睇嘅時候都有唔少嘢唔識㗎嘛。點知跟住我做啦，即係我係好冇信心嘅開頭做得。咁然之後我慢慢就做啦，做，然後做下發現其實冇想象中咁難咯。但係純粹係我自己準備得唔夠最好啦，咁就令到自己喺度驚咯。咁所以我奉勸咁多位喺測驗之前真係認真少少溫啦，即係唔好咁 hea 啦。好啦，咁啱啱我都交埋最後嘅一份 assignment 啦。咁我就覺得今次 midterm 都算即係合理嘅，雖然過程係有少少困難啦，咁但係最後尾都順利咁克服咗呢個第一次嘅 midterm 啦。咁有今次嘅經驗，應該下次會做得更加好噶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即係依家睇返，其實係即係做嘅時候可能好攰啦，但係其實起碼你過程係有努力過先咯。我覺得最重要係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大家中意嘅就可以撳個 like 啦。如果有興趣想睇我之後嘅片咧，就訂閱我啦。記得撳埋鐘仔。咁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啦，拜拜。To run society like this because of just doing what is good is not enough. Okay, for example.